嗨，大家好，我係小白。今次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，就係我終於有第一隻唔計元素神，我終於有第一隻自己升翻嚟嘅5星。就你哋而家望緊呢一隻噶啦，我啱啱原本要進化嘅時候都拍埋俾大家睇，但我唔記得咗。好啦，呢個隻就係小喬，打掃除打得好辛苦啊，係咁回體，係咁打，好努力噶，好叻叻噶。好啦，咁黐線噶，升個碗呢係需要400幾萬嘅 SE， 差不多500萬。咁好啦，咁除咗同大家分享呢一個喜悅嘅心情之外，我仲想同大家講，我而家非常之需要大星同埋趙雲5星嘅好友，係必須要5星嘅。同埋咧，如果加入小白嘅朋友咧，記住多啲上線。如果咧你就算你再好用咧，但你少上線嘅話咧，對我嚟講都冇乜用，因為成日上線成日打啦。咁所以如果想加小白嘅話咧，記住多啲上線同埋經常升咧。因為如果你嘅代表唔升咧嘅話咧，又成日都唔上線嘅話咧，我係絕對會刪好友噶，然之後就加翻啲更加有用嘅朋友啦。冇錯，所以一齊加油啦，各位！咁呢條好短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咪走住，爭啲唔記得同大家講，今次呢個影片呢，仲會同大家講一個活動啦，就係派紅晶嘅活動啦。咁一共呢，就會派出900粒嘅紅晶。如果想拎到呢啲紅晶嘅話呢，記住去我個 Facebook 嗰度我會有個 post 啦。咁你哋喺個 post 下邊留言啦，記得要讚好勇者神域嘅官方專頁啦，同埋我嘅專頁啦，訂閱我啦，跟住呢，再喺下邊留言，同埋講你中意勇者神域啲乜嘢，然之後呢，我就會揀30個人出嚟，每人派30粒紅晶噶啦。所以呢，你哋就快啲 like 晒啲專頁之後去留言啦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グランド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